Hello, Happy New Year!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 見到今日呢一個 setup 咧，就知道我要做呢一個 channel 史上嘅第一個 sit down。嚟到2025年咧，我希望可以同大家分享多一啲資訊性嘅話題。我都嚟咗加拿大1年有多嘅時間啦，希望可以利用我嘅 experience 幫助到移民路上嘅大家。如果你都中意呢一類型嘅分享咧，又或者你有啲咩 topic 想建議我 cover 嘅話咧，記得喺下面 comment 話俾我知啦。大家見唔見到我非常之有誠意咁樣購入咗一個咪？希望大家咧可以聽得清楚啲啦，同埋成日都俾人投訴。其實係俾一個人投訴，成日都俾呢個人投訴話收音唔清楚。你啊，你話知做我個咪㗎？事不宜遲，我哋入正題啦。因為今次係我第一次做 sit down 啦，咁其實都有好多資料要去 prepare。咁如果有講漏咗嘅，或者可能講得唔清楚嘅，希望大家見諒。今條影片咧就最主要係想 focus 喺我租車嘅嗰個過程啦、租車費用啦，我諗呢個係大家最想知道噶啦，同埋我未來會唔會繼續去租呢？咁呢一條影片咧都會好詳細咁樣同大家去講嘅。其實我一落地加拿大咧就已經有租車噶啦，短期嘅租車公司其實都冇乜嘢要諗噶啦，你就係去到跟住你同佢講我要租車，咁如果你冇特別話需要嘅，即係冇話特別需要跑車啊咁嗰啲，佢就會即係佢手上面有啲咩貨源就會即刻租俾你啦。咁然後咧你就可以選擇同唔同佢哋買 insurance 嘅。咁當時我就做咗一個決定咧，就係同佢哋買 insurance 啦。咁其實佢哋嘅 insurance 相對咧會比較貴，咁同埋佢係每日咁樣計嘅。我當時記得我車錢租車係33蚊啦，跟住我個 insurance 咧係33蚊咯，即係我一日租車嘅錢咧就已經係66蚊啦。一個月落嚟咧，其實都要1600幾蚊嘅。咁呢一個情況咧就維持咗2個月啦。咁呢2個月嘅期間咧，除咗揾住宿嘅地方啦，我都有去四處去揾賣車嘅公司，去揾佢哋提供租車嘅服務嘅。當時我喺 Victoria 啦，基本上所有賣車嘅公司咧我都去晒㗎啦，即係由平嘅去到貴嘅我都去晒啦。因為始終呢個係我人生第一次踏足要去自己租車嘅呢一個決定啦，咁所以我其實唔知道呢一個玩法係點嘅，咁我就自己一個人揸住部車去晒島上嘅所有賣車嘅公司去了解情況啦。咁最後咧，其實因為冇 credit 啦，跟住係工簽嘅原因咧，咁所以都有少少阻滯嘅。咁最後咧，我其實喺溫哥華租車嘅。如果大家想睇下我租車嘅過程咧，就可以 refer 翻我第一條影片。好啦，我哋嚟到今日嘅重頭戲啦，就係要講一講究竟我呢一年落嚟租車租咗幾多錢呢？同大家講一講先。咁我當時咧係2023年啦，exactly 係 Halloween 嗰一日。咁我咧就租咗 Honda Civic 嘅2024年嘅。我 literally 咧，琴日抄咗我租車嗰份 leasing 嗰份 contract 啦。咁我係之前唔小心倒瀉水，跟住佢濕咗。但係啦，咁我會將我有嘅資訊啦，都會同大家分享嘅。咁我當時咧，其實喺 lease 同埋 finance 之間咧，都掙扎咗一陣嘅。咁但係最後根據我嘅情況啦，同埋經濟嘅考量啦，我就最後決定咗係 lease 嘅。當時租嘅 MSRP 咧係35500嘅，down payment 咧係8000蚊。咁但係因為你俾呢個 down payment 嘅時候咧，其實你仲有好多雜費，譬如係銷售稅啊、啲文件嘅處理費啊，佢都會要求你當日去付清嘅。咁所以我有一部分嘅 down payment 咧，其實就唔係 down payment 嚟嘅，就係會俾咗佢呢一啲嘅雜費啦，同埋即刻俾咗當月嘅租車嗰個錢嘅。At the end，其實我 down payment 咧淨係俾咗 around 7000蚊到嘅啫。
咁我自己係揀咗 bi-weekly 嘅，咁 bi-weekly 我而家係俾緊209.4度啦，我哋當201啦。咁其實為到一個月咧 around 係435蚊度。gas 咧一年落嚟咧，我係用咗1560蚊，咁我係當一個月 around 130蚊咁樣去計嘅。跟住咧，我哋就講到 insurance 啦。咁維到落嚟咧，我呢一年嘅 insurance 錢咧就係 around 3000蚊嘅。咁你租車咧就一定要定期咁樣去維修保養啦。咁我哋可以講一講 maintenance 嘅價錢。其實因為我係同呢間公司租車嘅時候咧，佢有同我講話第一次嘅 maintenance 咧係免費嘅。咁所以咧，我咧今年淨係俾咗一次嘅 maintenance 錢啫。咁如果我哋 averagely 嚟講，一年做2次 maintenance 嘅話咧，其實個價錢咧係 around 323蚊。呢啲數字咧，我全部都 round up 咗，咁就希望方便大家去做一個參考。咁去到呢一度咧，我都想有一啲提示嘅位啦，去俾翻大家嘅 payment 方面咧，其實你可以同佢傾，唔一定係要 bi-weekly 嘅。有一啲人係中意 bi-monthly 啊，或者 monthly，因為始終加拿大呢邊出糧咧，佢係兩個禮拜咁樣出嘅，咁所以好多嘅 payment 方面咧，佢哋都係好習慣根據佢哋嘅糧單去俾啦。咁我諗香港人或者可能亞洲人，大家都係比較習慣咗係 monthly payment 咁樣，或者可能 semi-monthly 都比較 make sense 啲。咁我覺得呢啲嘢你可以同佢傾。咁但係呢一啲位咧，你只要小心佢個價錢咧，會因為你點樣俾錢咧而去浮動啦。記得要同佢 check 清楚。最尾如果你揀咗 monthly 咧，就千祈唔好俾咗 by weekly 嘅錢咯。呢一度咧都係好考大家嘅 bargaining 嘅技巧啦。咁睇到我俾咗咁多錢，就知道我都唔係好識 bargain 啦。咁呢樣大家要記得可以留意翻啦。跟住其實 down payment 咧，如果你已經喺加拿大半年或者1年嘅時間咧，你如果有開 credit card，你有交電話費咧，你已經係有足夠儲到 credit 噶啦。credit 就應該會喺正常嘅 level。咁如果你有 credit 嘅時候咧，其實你嘅 down payment 相對咧係唔需要俾咁多嘅。但係 down payment 咧都有 relate 去其他嘅嘢啦，即係譬如如果你 down payment 俾得少，月費又供得少咧，可能你嘅 residue 咧相對就會比較高啦。咁 residue 咧就係你因為我自己個 contract 係供5年啦，咁5年之後咧，其實我係有一筆錢咧可以去買呢部車翻嚟嘅，咁嗰個就叫 residue 啦。好啦，啱啱提到mileage 啦，咁以我自己為例咧，其實我到依家部車揸咗1年 around 3-4個月，喺17000 kilometer 度。咁因為我自己咧係都揸得好多車啦，咁呢個 mileage 咧可以揀16000都已經夠做有得㗎啦。咁喺 maintenance 方面咧，其實因為我自己係揀翻我當時租車嗰間車行啦。咁如果你係有相熟嘅人啦，或者你係覺得有間 maintenance 喺你屋企附近近啲，咁其實你係唔需要一定要揀翻嗰間車行嘅，因為我懷疑嗰間車行應該都係會收貴啲咯，因為佢係嗰個牌子嘅 service 嚟㗎嘛，即係 Honda service 咁樣，咁佢哋都一定會可能比起出面貴少少。咁呢一樣嘢你都可以係自己去調整嘅。啱漏咗一個 topic 冇講嘅咧，就係喺上一年咧就已經經歷過爆胎、爆玻璃，俾人哋 hit and run，刮花咗部車。好彩嘅係咧，所有嘅 incidents 咧都係比較細微嘅。費用咧，因為我自己本身係買咗2個 insurance，ICBC 同埋一個 premium 嘅 insurance 啦。咁爆胎咧，我係有自己俾錢去維修啦。咁維修呢個費用我唔好記得咯，我諗係 around 60至80蚊度。咁佢係冇幫我換胎嘅，佢就係純粹因為我爆胎有支針入咗去嗰個位咧，都係 fixable 啦。咁佢就將嗰粒釘掹咗出嚟咧，就用一啲特別嘅技術啦，去封翻嗰個窿嘅。
咁呢一個就係最平嘅解決方法。咁如果你話爆咗喺邊邊嗰啲位咧，咁就冇辦法補啦，就一定要成個胎去換咗。咁所以好慶幸地，我係唔需要去換成個胎啦，因為換成個胎咧一個都唔平㗎，都要幾百蚊。咁然後爆玻璃啦，爆玻璃就係我喺有一次揸落士嘉道嘅時候咧，就啱啱喺一架貨車嘅隔離啦。咁佢嘅後轆就 pick up 咗粒石仔，就飛咗我去 driver side 嘅 corner 嗰個位。咁佢嗰個、破裂程度其實都係好細微。我聽到嗰一下就即刻去留意嗰個位啦，就已經見到佢係即係爆咗咯。但係佢係唔係咁樣裂開嗰種嘅，佢就係好細咁樣喺嗰度。咁我隔咗我諗1個月度，我就去都係揾維修嘅地方去整啦。咁慶幸地咧，我 premium 嗰個 insurance 咧就可以幫我 cover 晒所有嘢。咁然後到最尾，我最近呢一次咧，因為我自己泊車咧本身係泊喺公司出面啦，我公司咧係冇提供泊車嘅位嘅，咁所以我哋全部咧都係要泊街。前面嘅 corner 位咧係有俾人刮花嘅痕跡啦，咁就係所謂嘅 hit and run。咁我就最近都報咗 ICBC 啦，咁呢一個流程咧就比較複雜嘅。咁要先報 ICBC 啦，跟住要報我自己嘅premium insurance 啦，跟住再要揾車行去 evaluate 究竟呢一個花痕係幾大啦，咁佢哋要去度尺啦，咁就要佢哋自己分別又要去報 ICBC。咁呢一個過程咧都發生咗1個禮拜，我架車都仲未去整啦，因為ICBC 要批咗我呢個情況係 qualified hit and run，佢哋先會去 insure 我呢一個 incidents 嘅。咁以我所知咧，如果 insurance ICBC 去 provide 呢一個 service 俾我咧，我自己都要去俾一個300蚊嘅 deductible。咁但係因為我買咗 premium 呢一個 insurance 啦，所以照理上咧，我係應該唔需要俾任何嘅費用。咁但係 however 呢部車都仲係喺 evaluation 當中，所以我仲未知道我嘅實際情況係需唔需要俾錢嘅。租車對我嚟講係值得嘅，因為咧我上一年都依賴咗呢部車好多啦，因為我當時係喺 Victoria 啦，咁最尾決定搬出嚟 Vancouver 嘅時候咧，我都係靠佢去將我嘅全副身家搬咗嚟 Vancouver 嘅。咁我諗如果我冇車嘅話，其實會比較麻煩咯，唔係唔得嘅，可能即係要揾朋友幫手啊，或者自己短期租車啊，其實都係可行嘅。咁 other than that，我自己都去咗好多次 Seattle 啦，我都透過呢部車去 explore 啦，去感受加拿大啦，去接近大自然啦。咁所以咧，租車呢個決定咧，雖然係比較貴啦，但係如果你係當買一個 experience， 買一個方便，買一個舒適程度嚟講咧，其實係絕對值得嘅。我會唔會去繼續租呢部車咧？其實呢一個都係我想出呢一條片嘅原因啦，因為我想都仲擁有佢嘅時候咧，去講呢啲嘢俾大家聽啦，即係都比較 relevant 啲嘛。咁但係喺未來，我都有諗緊會唔會有機會 let go 部車，因為喺溫哥華養車真係唔容易啦。呢一個 video 嘅時候咧，我稍稍做咗個少少嘅 research，就係佢喺北美呢一邊咧嘅油價咧係都算係最貴㗎啦。咁目前對我嚟講咧，其實都係一個壓力啦。加拿大嘅生活指數好高啦，咁我計過，如果我唔使養車嘅話咧，其實我1年落嚟係可以儲到1萬蚊咁多。
話多唔多啦，話少唔少啦。生活費好貴啦，物價貴啦，租屋貴啦，咁所以如果冇車嘅話咧，public transportation 應該都好方便嘅。我自己咧就比較少搭啦，但係如果真係做咗呢個決定咧，咁我可能就要搬去一啲比較近 SkyTrain 或者近巴士站嘅地方，咁就比較方便我嘅日常生活咯。希望我嘅分享幫助到大家啦。如果大家有啲咩疑問咧，都歡迎喺 comment box 話俾我知啦。最後記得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